Hello， 大家好，我係 Terry。今日 Terry 帶大家過嚟江門新會區睇翻黑天鵝生態資源嘅樓盤，叫做白盈御荃灣嘅嚇。咁身處嘅位置就係我哋1樓嘅位置嚟嘅啦。可以見到呢度有山有水，生態資源咧非常之豐富嘅嚇。呢個樓盤咧總價非常低，一房50零萬、40零萬都可以買到噶啦。咁而且嚟講咧，整個項目嚟講係非常之有稀缺嘅叫做配套嘅嚇。咁我哋酒店咧就發展咗自己運營嘅嚇。你食嘅中西餐、自助餐同埋我哋嘅泳池同埋我哋嘅超市配套服務咧，就全部喺屋苑可以實現到噶啦。咁而且發展商好貼心，為我哋港澳業主咧提供免費巴士，早上到下晝咧有免費嘅巴士送我哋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嚇，係非常之貼心嘅嚇。咁呢度所買嘅我哋業主咧有70%都係我哋嘅香港、澳門嘅居坊嚟嘅嚇，因為呢度非常適合我哋嘅退休養老嘅嚇。OK， 咁然之後啦，同大家講翻佢嘅交通情況先嚇。咁由我哋樓盤出發啦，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咧，只需要1小時嘅時間嘅啫。咁而且呢個地方未來仲會係一個機場啊嚇，20分鐘可以到達我哋嘅國內航班機場啊嚇。咁珠海個金灣機場咧會改造成國際航線嘅。咁而且由呢樓盤5分鐘出發啦，有一個輕軌站可以連接翻我哋嘅高鐵站嘅嚇。高鐵站可以去翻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啦、廣州南站啦，同埋我哋嘅汕尾嗰邊嘅嚇。交通嚟講非常之方便嘅。OK， 落嚟睇翻前面我哋一個屋苑嘅情況先。咁呢度分為2期開發㗎嚇。左手邊就係我哋嘅2期而家賣緊嘅，右手邊就係我哋1期全部售罄㗎啦。咁左手邊由最遠咧數到最近嘅就係12、13、15、16㗎。其中12同13咧就40零萬都可以買到㗎啦，可以選擇嘅貨源就不多。咁15同16咧景觀係非常之靚嘅，係一字排可以對住我哋呢個湖景同山景啊嚇。咁價錢貴少少，50零萬都可以買到啦。落嚟16座咧就係最新加推出嚟嘅最尾一座嚟嘅。若果想買翻託管嘅咧，一個月收翻1000零蚊咧，可以選擇買翻12同13、15。若果想買翻自己能夠住嘅啦，可以選擇翻我哋16座㗎嚇。咁其實投資回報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因為咧我哋周邊2公里有個大學城本科大學叫做廣州華立學院㗎嚇，一期咧就容納咗1.1萬個學生㗎嚇。咁2、3期咧全部係好細啦，可以容納4.5名學生㗎嚇。其中我哋嘅學生同老師咧都會嚟到呢邊選擇租翻我哋呢啲高檔次嘅一個公寓嚟嘅。OK， 咁同埋啦。大家要知道，我哋嘅公寓係住宅型公寓，即係話可以明火明電，同埋咧係70年產權㗎嚇。1房到3房可以俾你去選擇，而且裝修咧係豪華交標嚟嘅，係整個片區唯一溫泉水可以入戶㗎嚇。因為我哋嘅路度咧會有打咗一個溫泉池俾到我哋嘅。然之後我哋去實地睇睇溫泉池同埋內部裝修究竟如何先嚇。Let's go！而家嚟到我哋13座嘅2樓，睇翻3個戶型先，1房、2房同3房嚇。第一個就係47平方，我哋嘅開放式嘅公寓啦，唔好睇佢細，5種俱全㗎嚇。呢邊就係我哋嘅鞋櫃、收納櫃同埋我哋洗衣機嘅位置。咁同埋咧，佢廚房呢邊咧 L 型嘅，全部都齊晒㗎嚇。我哋嘅3件套啦，同埋我哋一個雪櫃啦，加埋我哋嘅熱水器啦，加埋有個窗喺呢度㗎嚇，全部都非常之標準嘅一個交收標準。咁呢邊就係我哋室外一個洗手池嘅部分，同埋我哋嘅鏡櫃啦。1個人、2個人住咧，絕對係夠用嘅。咁呢邊嚟講咧，洗手間咧，我覺得就比較奇葩少少啦，就佢可以作為我哋廚房咁樣啦，可以收埋嘅或者可以打開都得。我覺得比較奇怪嘅嚇。咁呢邊床嘅部分啦，就做2個床頭櫃嘅，加埋呢邊有個大電視嘅嚇。咁其實嚟講，1個人、2個人住咧就 OK 嘅啦，加埋咧。呢邊佢最大賣點就係都有一個露台，呢個露台非常大嘅，4個平方啦，預留咗溫泉入戶嘅溫泉池。咁景觀嚟講，除咗望翻我哋內園啦，右手邊仲可以睇翻我哋嘅黑天鵝公園㗎嚇。我哋嘅湖景全部都望得到，你可以想象下呢度只係2樓嘅位置，都非常之開揚㗎嚇。因為左手邊係我哋別墅區，右手邊係我哋嘅湖景區，就冇咩遮擋，所以嚟講個採光同埋個通風咧就非常好㗎啦。落嚟再睇埋佢2房最細嘅2房啦，69平方。咁啱先就40幾萬買到啦，咁呢邊就60幾萬都可以買到㗎啦。咁相對應我哋嘅鞋櫃、收納櫃咧，比翻我哋嘅1房啦就 double 嘅，多咗好多空間㗎嚇。我最中意佢咧就係我哋嘅廳同埋我哋嘅房間咧係分開嘅。你睇埋個廳先，咁呢個廳對於我哋一個住宅嚟講咧，60幾方絕對係夠用㗎啦。
開間咧接近成2.7米都有嘅。我哋先出嚟睇睇我哋嘅露台先嚇。咁露台啦，相對應我哋40幾平方咧，都係翻咗1倍嘅嚇，有成7個平方嘅露台。左手邊望翻我哋嘅別墅區，2樓咧就已經係唔會遮得太多啦。你買翻我哋嘅5樓以上咧，就完全左邊嘅別墅，右邊嘅湖景就完全冇晒遮擋噶啦。69平方最差嘅一點就係我哋嘅露台咧，望翻湖景咧，只可以望一部分嘅啫，唔會咁開揚嘅嚇。落嚟睇埋我哋一個廚房位先。我哋嘅雪櫃嘅位置啦，同埋我哋嘅廚房咧，都預留咗非常之好嘅空間嘅嚇。呢邊嘅廚房你又可以做埋我哋一個封閉式嘅，又可以做 open kitchen 啦。而且佢廚房咧都預留咗我哋一個窗嘅位置。廚房一定要明亮先得嘅嚇。然之後入到我哋2個休息區，咁呢邊中間就係我哋公共嘅洗手間，2個細房間加埋1個洗手間就完全夠用㗎啦。咁呢邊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別墅區㗎嚇。整體嚟講嘅景觀咧就偏向於望山景嘅嚇。咁第二間就係最尾一間就係我哋一個主人間㗎啦。呢邊同我哋隔離嘅房間就一樣嘅朝向，都係望翻我哋別墅區同埋我哋嘅山景㗎嚇。咁主人間呢邊咧就會多咗一個衣櫃嘅位置啊。咁其實咧，你話我哋一家3口咧過嚟度假咧，揾翻呢個空間咧就 OK 冇問題㗎啦。落嚟去睇埋佢最大嘅面積。咁80平方咧，同84都係2房嘅，就同69咧就唔會差得好遠㗎嚇。所以我哋就睇埋最尾最大嘅107㗎啦。呢邊就係84平方嘅2房，咁呢邊就係107㗎啦。107入到嚟啦，會見到我哋嘅客餐廳為一體㗎嚇，非常之開揚嘅空間。我哋一步步嚟睇先，先嚟睇埋佢呢個廚房先。咁廚房都係同我哋其他戶型一樣啦 ，L 型嘅，就全部都係我哋嘅膠標，加埋有面窗，個窗咧都可以望得到我哋一個湖景嘅景觀㗎嚇。咁直接一個樹廳過到嚟，呢一邊都係我哋嘅客廳嘅位置，非常之大嘅，非常之靚仔嘅一個客廳同埋我哋嘅餐廳嚇，全部都係我哋膠標嚟嘅。然之後啦，睇埋2個細嘅房間先，咁呢邊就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嘅位置啦。咁其實你會覺得好似有啲細。咁其實你可以作為一個房間，就係將呢邊深度咧有成1米嘅，直接可以將佢唔要，你作為一個正常嘅雙人床嘅房間，亦都冇問題。咁作為書房啦，你可以作為一大排嘅一個收納空間，望出去嘅景觀咧，對住我哋一個黑天鵝嘅湖景咧，係非常之靚仔舒服嘅一單嘢嚟嘅。喺呢度辦公心情都好少少㗎嚇。咁隔離作為第2個房間啦，咁第2個房間咧，佢就將我哋2個房間安排咗一個公共嘅洗手間俾到我哋嘅嚇，呢個洗手間就細少少，但係完全都合理嘅嚇，公室分離嘅。咁第2個房間啦，就擺咗一個單人床嘅榻榻米嘅位置啦，一整面牆咧就好似我哋而家4.0咁樣啦，非常之開揚靚仔嘅景觀啊，展示全部都係我哋嘅湖景嚟嘅。然之後2個房間之餘啦，再過到嚟就係我哋第3間房間啦，就係我哋主人間嘅位置。咁3房啦，佢就會對應有2個洗手間先夠用啦。同樣都係我哋公室分離嘅智能馬桶嘅洗手間，加埋我哋有一個雙人床啦，3邊落，面前有一排大衣櫃。然之後啦，我哋嘅主人間咧都係連接翻我哋一個露台嘅嚇，非常大嘅露台。而且呢個露台最靚仔就係你望出去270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景觀。無論係園林嘅景觀啦、別墅景啦，還是我哋嘅山景啦、我哋嘅湖景啦，全部都盡收銀底嘅嚇。咁其實咧，你呢個107只需要110萬以內都可以買到全部豪華嘅交標嚟㗎啦。你唔需要去購置其他家私電器，直接就可以拎兜入住。咁而且12、13座同15座啦，而家都係熱鬧嘅狀態，你即買即時去收樓。若果想買翻一個投資嘅單位咧，你買翻一個40零萬嘅1房1廳攞嚟收租，一個月都有1500蚊嘅一個收租回報啊嚇。月供咧就大概2300蚊左右，所以話你基本上可以用我哋嘅租金嚟冚咗我哋嘅月供啊嚇。若果買翻自己住啦，我建議你買翻107嘅單位3房都係非常之夠用㗎啦。110萬嘅總價可以買翻一個咁大尺寸嘅一個度假形式嘅住宅咧，係非常之靚仔。而且唔好忘記呢度，若果你中意浸溫泉水咧，一定要記得
呢個項目絕對係最啱你嘅，因為佢係真正溫泉水喺露台可以入壺嘅。呢個溫泉池亦都係我哋嘅交標。你自己如果去揾師傅嚟整咧，起碼都要成15000左右啊嚇！呢個我哋實打實嘅一個錢嚟嘅嚇。咁 OK， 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若果你感興趣咧，連下 Terry， 我發信詳細資料俾你，實地過嚟參觀24小時嘅7人商務車，帶你香港、澳門過嚟睇樓。嗱，今期視頻到此為止，我哋下期再見，拜拜。